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嘅 channel。相信大家冬天嘅早上咧，其實都唔係好想起身啦。但係一個暖粒粒嘅早餐咧，就可能係你起身嘅一個動力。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食一個暖粒粒嘅早餐。冇錯，就係嚟到大家樂食早餐啦。因為佢最近咧有個暖粒粒嘅魚湯肉絲銀針粉。講真，大家樂嘅早餐咧真係好多選擇，好豐富，揀起嚟咧都唔係咁易㗎。嗱，我咧就要食呢一個魚湯肉絲銀針粉，不過佢咧就可以配唔同嘢喎，有牛扒、雞排，又有魚柳嗰啲。你揀咩？我食炒麵。中式係嘛？係。喂，冇俾壓力我嚇，我有啲難揀。個糖雞又好似正喎，炒滑蛋又上喎，點算點算？咁你咪食晒佢咯，一齊食得晒啦。全部嗌晒8啖，乜都食。揾個位先，咁其實呢間大家樂咧都係比較大嘅，所以咧你話揾位咧就唔難。當然你想坐得好咧就窗口位，咁窗口位咧就最受歡迎啦。但係如果你冇乜要求嘅話咧，一般位都好多，呢個梳化位其實都幾舒服嘅。揾到個位咧，轉頭已經可以攞餐啦。咁大家咧都會見到咧，我今日咧係嗌咗好多嘢㗎，係啊，2個人食好豐富嘅早餐。主要咧我係好想嚟試呢一個魚湯嘅肉絲銀針粉。咁湯底嘅配料咧，你都見到係非常之豐富啊，有啲菜絲啦，有紅蘿蔔絲啦、粟米粒啦，仲有啲菇同埋菜脯粒。成個湯底咧，相信一定好濃郁啊！即刻嚟試下個湯底先。非常之舒服啊，就係要呢啲啊。相比普通嘅一啲湯底咧，魚湯咧係更加之鮮味。同埋睇翻咧，佢都有寫係用啲魚骨去煲成嘅，所以咧你見到係奶白色啦，同埋非常鮮甜。再試下佢啲銀針粉，好耐冇食過銀針粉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呢？我覺得好啱小朋友食嘅一個湯粉啊，因為一嚟佢個湯底非常之濃郁，同埋魚係好有營養；二嚟佢有好多蔬菜喺入邊啦。三嚟咧，佢呢一個粉咧少少一段一段咧細細條咧，小朋友都好容易食。同埋咧，佢非常之彈牙。咁食下食下咧，我都發覺咧，其實啲肉絲都幾多㗎喎。你要見到其實 keep 住食 keep 住都會仲會夾到喺入邊，所以咧你睇得出佢咧個 size 雖然唔係話好大碗啦，但係咧係非常之足料嘅。利申啊！以下嘅評語咧，純屬佢個人嘅感受咋。哇！個魚湯鮮有魚味，好正。跟住嗰啲銀針粉咧，哇！好彈牙，Q Q 彈彈。大家樂嘅早餐真係不得了，正。頭先睇餐牌咧，應該都會有留意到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配搭。其中我哋咧就試咗呢一個滑蛋多士啦，另外咧就試下中式嘅蘿蔔糕同埋糯米包，仲有呢個麥盧卡雞扒配多士，同埋最基本嘅中式炒麵。通常我哋食炒麵咧，都會將啲麵咧浸落去啲粥度食噶嘛。突然間諗到，咁呢個麵其實咧襯魚湯底可能都 OK 喎，試一試佢先。浸一浸個湯底，唔知有咩感覺咧？浸咗魚湯嘅炒麵，試一試，就冇咁乾身啦，因為炒麵咧就會有啲油啲同埋乾身嘅感覺。浸咗個魚湯之後咧，就冇咁油膩啦，同埋軟身咗。另外咧，仲有啲魚湯嘅鮮味，都係一個幾格嘅配襯嚟嘅。而家咧就試下個滑蛋先。呢個滑蛋咧，其實同出邊嘅滑蛋有少少分別咧，係加咗燕麥奶炒嘅滑蛋。就算你有乳糖不耐症咧，其實都可以食到啦。佢嘅表面咧係非常之滑嘅，同埋佢呢度嘅燕麥奶係用 Oatly 啦。咁大家都應該會有聽過呢個品牌㗎啦，非常之滑，類似半熟半熟咁樣咧，好味。好滿足啊！滑蛋就咁食咧都好味嘅，但係我咧就中意佢配埋多士，將少少嘅滑蛋咧擺落個多士嗰度，再一齊食。就係要呢啲味。另外再試埋呢一個麥盧卡蜜糖嘅雞扒，個蜜糖味真係好出嘅，尤其是嗰個雞皮位置啊，全部都係蜜糖啊，而且係唔會係好甜好甜㗎，個感覺係香甜香甜嘅。
唔知大家有冇同感？雞皮其實同雞肉咧係一個不能分離嘅組合嚟㗎。雖然雞皮有啲邪惡啊，但係咧有雞皮嘅雞肉咧係真係好食好多。